呢條片我哋會解 HKDSE Core Mathematics 啦，2020年 Paper 1嘅第10題，咁啊關於咧呢個 variation 嘅題目。咁而家咧有個 Brand X 嘅 Souvenir 啦，佢個 height 咧就係 HCM， 然後佢個價錢咧就係叫 P 咁多錢。咁然後 P 咧係 partly constant 啦，亦都 partly varies as H 3次方。咁我哋可以寫到條式啦，就會係 let P 咧就會等於翻 K1 加呢個 K2 乘以 H 3次。然後佢亦都俾一啲 hints 你，就係 H 等於3嘅時候咧 ，P 等於翻咧呢個59。咁所以第一條式咧就係59等於翻 K1 加3嘅3次方啦，乘翻呢個K2 嘅。而第二條式咧就係俾 H 係7你，然後 P 咧就會係等於翻691嘅。咁所以691啦，等於翻呢個 K1 加7嘅3次方乘以 K2。咁咧我哋已經踏入咗 A2 啦。咁所以咧，我哋做 simultaneous equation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直接撳機寫答案。咁我寫 solving gives K1 同埋 K2 等於嘅。咁所以我哋撳翻啦 ，program 1。好，一個 K1， 3個3次方 K2， 59 constant， 一個 K1， 7嘅3次方咁多 K2， 同埋691。出嚟答案係5啦，同埋2嘅。咁所以咧，即係 K1 就係5啦 ，K2 咧就係2。咁我哋寫翻 P 咧條式就係5加2H 3次。好，然後佢叫你揾翻個 price 咧 ，when 個 height 係4 cm。咁所以咧，我哋代翻啦 ，price 就會等於翻咧5加2乘以4嘅3次方。咁我哋撳翻機睇翻個答案，5加2乘4嘅3次，出嚟答案133蚊。咁我寫翻單位。好，到 part B 啦。Someone claims that 咧嗰個 price 咧 of 一個 height 係5 cm 嘅話咧，就係高過咧兩個 with 4 cm 嘅。咁問你啱唔啱？咁我哋代咗 H 係5入去先，計一計個 price， 然後再睇咧double 咗 part A 個答案係幾多？好啦 ，part B 咯喎。咁如果when H 咧等於5，咁即係 P 咧就會等於翻5加2乘以5嘅3次方。撳翻機啦，即係255蚊。P 係255。但係如果 Part A 嘅數2倍咧就係266嚟嘅，咁我哋寫翻細過咧2乘以133。即係等於翻266，所以咧佢問你會唔會大過嘛？咁就係 no 啦。